咁但係即係話佢而家陳振聰話佢老豆嗰天即係呢個天圖啊。天圖定月啊，剩翻一本書俾佢，佢唔識睇羅庚嘅，即係唔識睇羅庚，但係就係講呢啲咁樣嘅江湖上用呢啲咁樣嘅方法啫嘛，即係我都講過，我有個朋友話，你如果屋企窮咧，就攞隻馬上邊咧就即係擺啲金上去，咁就叫馬上有金咯，你知唔知？呢個咩？好難嘅，蕭生呢個咪 gag 嚟㗎？呢個好爛啊！呢個 gag 咁唔係 gag 落，佢真係咁做嘅啫。你擺啲銀就係咪馬上有銀啦？你知唔知啊？今次台灣大選要個口號，馬上好嚇，馬上好，馬上好，馬英九啊，講係好。或者即係可唔可以講話，你身邊可能識得嘅有錢人係咪多數都比較信風水或者迷信少少咧？佢風水係我即係咁講啦。如果你做呢個術數嗰啲人咧，到最後咧好多都係翻嚟風水，因為風水先收得人哋多錢。喂，即係同你睇喂，1蚊1尺睇個寫字樓1萬尺咁樣，即係咁樣樣嘛。風水梗係揾得多錢啦。即係阿李居明咁啊，又係都做呢咁嘅嘢。即係李居明又同人捉鬼啊，又做風水啊，又拍呢啲咁嘅靈異片。喂，我識佢嗰陣時，你知唔知李居明做咩？佢係新藝城嘅宣傳嚟咯，即宣傳呢個僵屍先生㗎嘛。係啊，即係其實攞嘅。咁就變咗就算變咗做風水。阿沈大師嘅師傅，即係阿林國雄，我識佢嗰時，我同佢好熟嗰時，佢係喺 TVB 管劇添㗎嘛。我讀完新聞上去就兩個打硬交，阿沈大師係佢教出嚟，喺打牙教之間教。唔係，即係我同佢嗰時打硬交。嗰陣時我剛啱出嚟讀新聞，咁你知啦，讀完7點半新聞有排都未到10點半啊嘛，咁你要揾啲地方逗留啦。佢又管劇天嘅，係咪兩個都得閒咧？即係咁樣。上個星期五你就話即係做兩樣嘢可以發達啦，即係一個就溝大陸妹啦，即係食券飯啦，同埋呢一個基督教風水，發明基督教風水呢個真係發達，呢個真係。第三個係咪應該立志做一個風水師？唔係㗎，競爭好大㗎，風水師其實係。點可以取得到即係一啲名人嘅信任咧？你要取人哋嘅信心，其中有一樣好重要嘅嘢，就係要你能夠 read 到人哋嘅 mind，同 read 到人哋嘅感情。即係舉個例咧，譬如蕭瑤瑤咁，就有呢一個問題啦。我發現就係、我有一個兒生就有呢個問題，佢係唔知人哋成日估唔到人哋嘅心諗乜嘢㗎。蕭定一都有呢個問題㗎，其實係嗰個係有一種唔係話喺其他嘢蠢，就喺呢方面就好遲鈍。呢種係一種病嚟嘅，即係你嚴格嚟講可以講係一種病嚟嘅。嚇，唔識睇人面色係一種病。係一種病，即係呢一個係點講啊？即係完全佢即係閲讀唔到喎，可以閲讀唔到人哋喺度，即係蕭瑤瑤係閲讀唔到，你係咪同佢講笑？你係講笑定係認真嘅？咁細個咧就每次我同佢講笑，佢都當係認真嘅，佢覺得好 hurt 嘅。而家訓練得多咧就好咗啲啦。咁同埋佢喺個新嘅 situation 入邊。見啲新嘅人咧，佢立即唔識點做，咁佢要翻帶揾翻一個 similar 嘅 situation 出嚟就照做，即係咁樣樣係唔識得點去一個新嘅 situation 入邊同人哋相處。咁我識得幾個呢啲咁嘅細路仔，蕭瑤瑤係冇咁嚴重嗰個。咁而呢啲其實人咧，其實都係聰明嘅，但係會有咁嘅 handicap 嘅，即係你閱讀唔到人心喎。冇呢個 soft skills 都幾大鑊㗎。係啊，係好大鑊嘅，呢一個係冇辦法同人相處嘅。你出嚟做嘢啊？喺美國有一個人去呢一個IQ test， 即係咪去電視比賽 quiz 比賽破紀錄嘅，話佢 IQ 登爆到不得了，就係已經40歲人一生老倒到底嘅，就因為佢係完全冇能力去閱讀人哋嘅 mind， 你係永遠撈唔掂嘅咁樣樣係。會唔會 IQ 同 EQ 兩者咧係咪有呢個又係係 EQ 嚟㗎？呢係一種 IQ 嚟㗎。都係話係其實係一種 IQ，不過我哋而家所 test IQ 好 limit 啫嘛。去閱讀人哋，即係你了解人嗰個就係對人哋心態嘅一種閱讀嚟㗎嘛，其實係。即係我舉一個例咧，即係去到第二個極端。剛啱我今日想講嘅咪就係呢一個，即係拎起本書講嘅就係張愛玲嘅小團圓咯。
調翻轉頭，張愛玲就對呢啲嘢係非常非常敏感，敏感到佢痛苦不堪嘅。如果你對其他每一個人嗰種細緻嘅感覺，你都係好尖鋭地感覺得到啊！你係好大鑊嘅，呢一個係，即係張愛玲咧就係、結果係要離群索居嘅，唔能夠同任何人相處嘅，根本就係，因為佢太過敏鋭。調翻轉頭就係、我都話我好少見到人好似張愛玲咁聰明，即係在乎人哋心。但係於是咧就點講咧？佢咁樣對你，你就會咁樣反應。佢睇穿咗你嘅反應係咁解，然後呢個反應對佢調翻轉頭造成極大嘅傷害。你明唔明啊？所以佢唔敢作出任何嘅反應，任何時候都即係咁樣，因為嗰個對佢嘅傷害性太大。你大家睇下小團圓咧，有一段咧，佢係咁講，佢用咗3毫紙買咗花俾佢阿媽，佢阿媽咧係瑞秋，佢阿媽一攞咗花係好貴，3毫紙係包住咗花，佢阿媽面色一沉，解開下邊綁住嗰啲白色嘅紙。露出個鐵心出嚟，佢當堂轟一聲覺得天崩地裂，好蠢，俾人呃咗呢朵花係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一個人咁敏鋭啊、咁敏感啊、咁 care 人哋諗乜嘢，你真係痛苦到不得了，啫。佢立即知道佢阿媽就會得到個 conclusion，佢係一個好冇用嘅女，咁樣都會俾人哋呃到。嗰朵花嘅重量係唔同嘅，因為係。呢朵唔係一種真正嘅鮮花，下半橛係篤咗支鐵線喺度，真唔真嚟啊？到最後嚟講，呢個變咗一種 paranoia。張愛玲晚年非常唔如意，我可能知道點解。喂，即係有啲似Howard Hughes 咁，佢最後完全唔能夠見人。因為佢驚失馬已經驚咗9年，剃晒自己啲毛，周圍都覺得有失，即係佢呢個變咗一種 paranoia。佢寫出嚟嘅論文，人哋唔能夠接受，人哋都睇唔明佢啲論文講乜 Q 嘢，即係咁樣係。因為佢嗰啲當然啦，以張愛玲一個咁感性嘅人，佢寫出嚟嗰啲唔係學術論文嚟，我唔能夠想象個張愛玲點會寫到學術論文出嚟。大量感情用語係啊，即係你知道外國嘅博學啊，即係論文啊。我呢個就係我有同阿邊個嚟講，喂，你如果真係批評人，你寫到學術論文咁咧，就冇人唔俾你得。呢個就係唔准帶感性用語喺度噶嘛，根本係你明唔明啊？你講道理啊，就係講道理，你明唔明啊？盡量用中性用語啊嘛。你充滿咗你個感情嗰啲就唔係論文嚟，嗰啲根本嗰啲散文，太多自我嘅意見咯。你要好 scientific，即係好中立噶嘛。要中立噶嘛，即係當然你係冇可能徹底中立啦，但係你係要盡量中立。咁呢度就即係我舉咗幾段，即係話。不過我都覺得大家應該睇一睇嘅，即係張愛玲始終即係佢嗰啲不足依然喺度，其實係補翻佢一生嘅空白。我先至明白佢呢本書佢其實想燒咗嘅，到最後咧就冇燒到。嗰個人覺得佢負唔起呢個責任，燒 Q 咗呢本書，同埋咧佢負唔起呢個責任燒呢本書，同埋呢本書要燒嘅理由咧都唔存在嘅，因為最初呢本書係冇辦法出版，就因為胡蘭成咯，嗰個第一人係。即係我都覺得，即係我真係戥張愛玲真係好辛苦，即係佢簡直佢基本上係一個係一個天才嘅，即係呢啲咁樣嘅嘢，只有張愛玲先會寫。我讀一句俾大家聽：九莉耳門笑着道：我真高興，是替他媽媽慶幸佢媽咪離婚，也知道於自己不利，但是不能只顧自己，同時也得意。家裏有人離婚。跟家裏出了個科學家一樣現代化，呢啲真係張愛玲先至會寫嘅，你知唔知啊？都好有時代精神，即係你嗰個時代嘅中國，我諗真係離婚係真係等於真係等於出現咗個科學家一樣，好似出現個科學家咁樣咯，即係好摩登嚟嘅。即係呢一個
對人生嘅，我都話一個寫一個小説就係呢個譯書永遠寫唔到嘅，譯書啲散文寫得唔錯，啲小説係唔得嘅，即係因為其實對人生係完全冇呢種錯綜複雜矛盾嘅感覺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人性嗰種複雜嗰種矛盾嘅表達啊嘛，即係呢個係。而小説有呢啲先係引人入勝咯，即係多層次啊嘛。嗯即係我哋去到19世紀嗰啲咧，我哋叫做樣嘅人物塑造，仲係好樣板人物，去到 Charles Dickens 嗰啲都係。點解《紅樓夢》係超越時代咧？就係咁解。其實樣板人物呢個係人係點樣嘅人，好 typical， 好 stereotype，咁樣唔係生活嚟噶嘛。生活嘅真正人唔係咁樣，係錯綜複雜而矛盾噶嘛。即係呢一個係，即係細緻而矛盾噶嘛。休息一陣先。